即係聽完之後咧，我有啲激動，有啲不滿。點解咧？我睇完成份施政報告，司長頭先咁大份引介，一隻字外顧都冇寫落去。呢件事係同我哋現實嘅社會完全脫節。點解外顧唔寫入去啊？點解減外顧定比例唔寫入去啊？呢度係由澳門18歲主席，由18歲到68歲都關心啊！我落區日日個個都同我講澳門嘅就業問題啊！點解喺今屆政府咁少啊？嗰份施政方針都係得一段嘅，主席。呢個係我哋實際嘅狀況咩？頭先同局長講得好啱㗎，我哋嘅失業統計唔計唔住本澳㗎。如果我哋去咗橫琴咧，我哋就喺澳門失業入邊被忽略㗎啦。我要先講講勞工局嘅職責係咩啊？定就業市場研究咯。你哋都冇俾個數字，我反而喺度講。局長，我好唔滿意。頭先你講咩啊？最近飲食業、零售業多咗空缺，我聽住㗎，係咪啊？跟住局長今日最新嘅報告話俾我聽咩啊？零售業同埋飲食業咪最多失業㗎咯。點解兩件事會咁樣啊？點解唔係減外顧去處理啊？點解唔係定總量減比例啊？點解我哋六大博企仲有咁多外顧啊？司長，你知唔知司長坊間講嘅司長六大博企之外仲有啲乜嘢啊？仲有三大嘅中介啊，將澳門人長期請兼職啊，跟住去博企去做啊！我啱收到一個居民 send 俾我，唔識佢嘅，佢話佢間博企40個喺博企入邊嘅飲食業40個員工得4個本地人，呢啲咪就係澳門嘅實況咯。我哋唔放下身段咩？跟住今日有人咪去會展，真係去砌咯。頭先有同事講過啊，30-40人入邊得佢幾個本地人咯，全部操普通話咯，甚至乎同隔離個傾偈個老細都唔係本地人。點解呢啲嘢會發生啊？點解會喺我哋18萬外顧之下，我哋澳門人都揾唔到工作啊？司長，我哋安居樂業，安居唔係我哋今日講嘅樂業，我哋點做啊？係唔係真係應該我哋六大博企先行出社會責任？其實真係削佢外顧啦。比例啦，司長，我有實際嘅數字啊！你答得我哋好嗱，施政方針又係85%。主席，我揾個資料啦，2014年政府已經話六大博企中高層嘅管理係85%，係2014年。2022年，sorry 啊，因為2021年10月底答我係90.5%。跟住去到2024年6月答其他議員變翻得90.3%。今日仲寫85有咩意思咧？喂，我哋連正面向上都冇啊，仲係倒退緊啊！點解唔識高啲咧，司長？其實我哋真係好興，因為我哋落到區，個市民同我講都就業啊！好啦，跟住其實我哋唔講其他嘢住，我哋而家就話點解澳門人長期喺三大嘅中介公司真係做緊一個長期兼職去博企做咧？點解容許呢啲事發生咧？勞工局點解唔掌握咧？你職權有我查晒你組織法嘅喎，你哋要研究噶嘛？你哋可以定比例噶嘛？點解10幾年都係嗰3個職種嘅啫？點解唔可以定多啲啊？就算唔係全面唔俾嗰啲職種唔俾輸入，其實都有啲可以有限制㗎，減總量、減比例。所以司長，我真係好清晰一個問題嘅啫，你哋會唔會減六大博企嘅總嘅外顧人數比例？因為我揸住個數字就係22年12月底同舊年9月比較，我揸最新嘅數字啦嚇。本地人六大博企升2%，外顧升67%。特首答我，你哋俾資料我知道，佢就話因為疫情期間都做好多外顧，所以而家好翻就外顧多翻㗎。喂，咩道理啊？98年嘅就業及勞工權利綱要法講緊啲乜嘢啊？我話因為以前多咗，我削咗，而家就多翻㗎啦。喂，主席係應該要依法治澳啊！法治澳門、幸福澳門係乜嘢？法治澳門咪應該要攞翻原有嗰個比例，同一條起跑線，跟住我睇下有冇澳門人做咯。點解會話之前多咗減咗，而家我哋可以多翻㗎？我絕對唔同意。司長，我好坦白同你講，其實你哋今日喺份施政報告提到嘅嘢，同社會好大落差。可能我好激動，但我好想話翻俾司長聽，如果你哋唔面對就業問題，澳門唔會穩定㗎。澳門今日有18萬外顧，我哋嘅就業都係咁大問題，呢個係咪我哋樂見嘅咧？係咪今屆政府所謂嘅法治澳門、幸福澳門咧？我哋咩叫法治澳門？俾咁多嘅情況之下，外顧咁多嘅數字，咁多嘅一個本地嘅兼職，仍然都係咁多外顧咧？仲有，我出咗信俾特首，應該落到嚟你哋度啦，我都質詢過㗎啦，有博企無故咁樣冇錯咁樣炒支50幾歲嘅本地人，點樣跟啊？係咪容許裁員？係咪賠咗足？澳門博企而家就可以炒人？我都好想清晰回答，乜嘢叫博企嘅社會責任啊？點解冇跟進啊？嗱，我有出咗信俾特首啊，應該落到嚟㗎啦。跟住仲有培訓加就業個計劃，我哋全部都支持呢啲嘅司長。但我想話咧，培訓加就業咪有間博企咯，3個月唔夠咪冇錯炒咗嗰啲人咯，冇按計劃去做咯，打俾勞工局，跟住佢話中介咯、轉介咯，唔關佢哋事咯。咁我哋年青人點樣有信心啊？跟住我再講啦，有間博企請策略分析師，請咗3個月，見主管都未見過，跟住同佢哋講乜嘢啊？跟住就話，你唔好見太多啊，咁樣對你唔好㗎。不如我話你冇嚟見工啦。
真實個案嚟㗎，有需要我全部交晒，我坐喺去勞工局開會都得。點解有呢啲咁嘅狀況啊？我哋今日經濟咁差，如果就業解決唔到點算啊？就業解決唔到，司長老實講啊，你點樣救民生區嘅經濟救唔到㗎？有中小企老闆同我講：喂，如果我揾唔到嘢做，我點消費啊？其實個問題真係呢一度，我覺得你哋真係要認真去思考下整體嘅就業政策。你唔去削外勞，你唔去處理個比例，唔會解決問題。咁個案式嗰啲，我哋唔作一個評論啦。如果你更多資料俾我哋咧，勞工局咧會跟進處理嘅。但係你又對於本地人同埋外僱方面咧，呢方面我哋係關注嘅。過去咧亦都係有適當嘅措施去做緊。咁所以你提出嘅主張咧，我哋呢度咧係會先收集咗你嘅意見先嚇，好嘛？咁往後我哋有機會咧再同你交流一下啊。喺保障本地僱員嘅一個勞動權益優先嘅前提底下咧，我哋都係會務實靈活咁去調控外地僱員嘅。咁我哋都了解到咧，喺疫情期間或者疫情之後咧，其實一啲本地僱員咧，其實係有一啲減少嘅。咁而主要減少嘅原因咧，係因為呢啲本地僱員咧，佢嘅自身嘅一啲選擇啦，以及咧係一啲揀選一啲退休嘅一個安排嘅。咁我哋亦都同休閒企業嘅資料裏面咧，我哋見到咧喺疫情至到現時2024年年底呢個時間咧，有1100人咧嘅從事休閒企業嘅員工咧，佢係選擇咧係退休嘅一個安排嘅，咁所以見到咧點解本地人嘅人數係會有一啲減幅。多謝主席。首先咧，主席，我要求咧根據第64條解釋翻啦。頭先我要強調啦，我哋冇講過所有嘅外僱要退場，我哋一直都講大博企同埋某一定嘅特定工種，尤其大企業嘅工種。再加上咧，我必須有事實嘅澄清啦，就係而家咧其實外僱額已經係批咗20.8萬㗎啦，咁亦都嚟到外僱係18.3萬嘅，絕對唔係頭先講17萬嘅數字。咁所以呢度我要澄清，至於我係咪為選票咧，我相信公眾有雪亮眼光，我最驚擔心大家唔使為選票嘅啫。好啦。司長多謝回應嘅，咁但係咧，我覺得頭先嗰個個案各方面嘅就業嘅問題，我隨時24小時聽電話，隨時同我傾，我將實際嘅數字俾你，我係想解決問題嘅啫。我係好激動嘅，因為每一次去講到呢啲就業問題，其實居民真係親身感受。司長我企喺條街度，真係18歲到64歲都同我哋講緊就業嘅問題，呢個就係澳門最實際嘅狀況。千祈唔好施政離地，如果唔係你之後再多嘅努力都冇用。我完全認同司長好多實際嘅政策，包括頭先咩綜合平台嗰啲同意，但係你一定要有配套嘅。如果唔係佢到最後揾唔到嘢做係冇用。好啦，咁其實咧我喺呢度特別係想講乜嘢咧？其實有幾個問題我都好想即係同司長去表達翻嗱，因為咧其實頭先司長講放款管服，其實我頭先講中小企你都答到好多營業困難，我哋頭先都提到，其實中小企而家澳門人冇嘢做，梗係冇生意啦。但係你嗰個放管服點樣真係做得快做得好咧？我覺得呢個重要啊，因為我哋睇到啲數字零售業跌緊14%。即係所有嘅銷售量你都知嘅，所以其實我哋而家要點樣去令到個生意恢復？咁但係我想講咧，因為你今日你亦都好清晰講咗嗰個非博彩元稅由你領頭嘅，會唔會公開晒所有數字，定年度計劃，跟住公開招標，讓全社會一齊參與？嗱，司長呢個係你跟嘅，我希望你清晰嘅。咁另外我想講咧就係就業嗰方面咧，其實而家專業人士都好困難。我舉個例子，勞工局嘅數字嚟嘅，就係3萬醫療衛生社服嘅一個外僱都有3120幾，咁其實呢度咪可以去俾翻我哋嘅護士啊、本地嘅醫生去做咯。另外一個就係乜嘢咧？其實頭先同事講嘅嘢，我都好想攞個數字。我哋6大博企有32000個外僱，其實喐一半咋。其實我哋嘅就業問題我都解決咗好多，甚至乎我哋就係不足問題都解決咗好多。點解司長到今日都係唔承認我哋要減一個外僱數字？點解唔清晰一個比例？唔定一啲工種？呢啲全部行政措施就可以做。2008年做過，點解今日唔做？點解當聽唔到？而家世界各地咧兼職越嚟越多啊！即係過去傳統嗰個習慣咧，係即係為一個僱主打工打到尾咧。我諗已經唔係呢一代現時新一代嘅人啦。我見嘅好多係開始喺外地嘅經驗咧，係開始斜槓。多個職務一齊做，因為其實你都分唔開佢邊個主要職務，邊個係佢自己興趣嘅職務，幾個職務同一時間做啊！呢種咁嘅情況係出現嘅，值得我哋研究將來咧。頭先有議員提到嘅係喺嗰個兼職制度啊，即係非全職制度方面咧，做一個深入研究嘅，排我哋嘅即係立法嘅程序入邊。但係佢會關注呢個即係全世界嘅趨勢嚟嘅。其實衛星場到而家未傾過嘅，司長會唔會傾萬幾人嘅就業係點樣？我哋而家咁差嘅經濟係咪再承受萬幾人一千幾百間嘅鋪頭失業？跟住即係得啦。如果你認為可以承受到嘅，你去做，但係你早啲同佢嘅僱員講。如果唔係嘅，認真交代同佢傾清楚。如果唔係，我哋嘅經濟又會雪上加霜。好啦，營商環境其實我唔想講咁多，公平透明可預期嘅營商環境點樣嚟啊？澳門居民都揾唔到嘢做，我哋嘅中小企點營業啊？係啦，我記得呢張紙啦。呢張紙就係話咧，做開生意嘅，而家生意好唔好啦？又揾唔到嘢做點算？呢個問題點樣解決？喺衛星場方面咧，特區政府咧一直按照依法、健康、有序嘅原則規範博彩業嘅發展。對於衛星場
娛樂場幸運博彩經營法律制度咧已經設立咗3年嘅過渡期。特區政府會依法做好衛星場嘅過渡期即將結束嘅相關協調工作同埋預案嘅措施嘅。咁呢個係大家關心嘅工作咧。我哋會係而家正在進行當中嘅。其實而家呢啲綜合嘅培訓平台問題係在於乜嘢？我哋有幾多個工種係持證上崗嘅？我想問司長，我哋有幾多個工種係一個行業認證嘅？我哋都唔好講最高級嘅資歷架構啊！我哋乜嘢都冇嘅時候，點樣去培訓澳門人有功啊？再加上咁嘅勞工政策，呢個就係一個核心嘅問題啦，司長。我支持你做呢啲嘢，但係香港07年就已經推動建築業嘅一個持證上崗制度啦，17年行專工專責啦，咁人哋咪有得做咯，我哋冇㗎啦。今日我哋之前吊裝工局長知道啦，係咪啊？政府培訓嘅都培唔到相應嘅職業，咁我培訓唔做乜嘢？所以其實我支持司長綜合一個培訓制度，但係唔係冇頭先講嘅持證上崗，冇行業認證，冇資歷架構認證，嗰啲係冇用嘅，仲要一個勞動政策嘅配合。